好，歡迎嚟到凌老師閱讀頻道，已經好耐冇更新啦。咁今日咧係好機緣際因緣際會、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早兩日啦，咁凌老師就喺石子地攤嗰度，咁就遇到唔同嘅一啲繪本啊，或者港漫動力啊嗰啲作品咁啦。咁其中一攤咧，我就發現咗有本書叫做《太空狗狗日誌》。咁我自己有養狗噶嘛，咁所以哇，一見到個狗狗已經吸引咗我。咁我買咗翻去睇之後咧，我就發現好得意喎！呢個繪本入邊係一嚟啦，係一位精神科醫生寫㗎啦，即係坐喺我側邊呢位，陣間再同大家介紹佢。二嚟呢，就係、有9個章節嘅故事呢，我最欣賞，唔係即係最引起我好奇心嘅地方就係9個章節呢係唔拉更嘅，然之後呢，有啲無啦啦寫下中文啊，跟住有一篇兩篇用英文寫啦，咁啊無啦啦有篇用廣東話寫啦，咁我就發現咦好似精神科醫生有啲情況都需要關顧下。咁我就真係嘗試尋求方法呢，我就請咗呢本書嘅創作者，就係我身邊嘅。咁不如 YK 你介紹下自己啊？咁我叫 YK 啦。咁當然大家都會一般嚟講最認識我就係一個醫生啦。咁我係精神科醫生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我要定位自己，就我更加希望我自己好似而家啲 Generation Z， 咁我係一個 slasher 嚟嘅。咁精神科醫生係我一個身份。咁另外我諗精神科裏邊我比較有興趣嘅係一啲精神治療嘅嘢。咁我而家都有學緊一啲精神治療嘅嘢。咁所以我都希望我自己另一個身份個 slasher， 另外一個就係個治療師。咁亦都我細個係一個 band 仔。咁我係嗰啲彈吉他個台度揈頭，我記得嗰陣時我中學嘅時候都係捧晒啲鼓上台，乒乒乓嘈到啲老師話聽唔到我哋唱乜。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個開始係成為一個 uncle 咁嘅年紀咧，就覺得都唔係再係咁成日咁上台揈啦，咁就變咗就轉型就而家係彈木吉他、吹口琴咁樣去，好似嗱係做一啲 singer-songwriter 咁嘅嘢。即係我吹口琴係咪昨日渡輪上嗰啲？難可再議。嗱，我自己咧就會理解咧，我彈住吉他、吹口琴，孭住個即係個 rack 咁樣放喺度咧，我就定位自己係 Bob Dylan 或者 John Mayer 或者係呢一個方大同嘅。咁原本就攞嚟想係用喺我啲 live 度咧，作為好似啲歌嘅一啲嘅回應咁。譬如唱一首歌會變講到某一啲嘅信息，咁不如講個故事啦咁樣。咁啊寫嗰堆故事，咁希望冇咁悶啦。咁亦都得意係最後咧，我理解我自己係一個樂手啦，去表演啦。咁但係最後咁樣講完啲故事之後咧，咁啲觀眾會話俾我聽，啲故事幾得意喎。咁你唔係同我講啲歌幾好聽，係話啲故事得意喎。咁就係咁咧，咁啊不如咁啊繼續寫啦。咁啊寫下就堆咗一堆。咁所以頭先凌老師講就話有好多唔同嘅好似風格咁，因為其實真係冇諗過，嗰刻諗到乜就寫乜。咁而嗰刻，譬如嗰幾日唱英文歌，咪寫一堆英文嘢咯。咁嗰日覺得要 casual 啲嘅，咪寫一堆廣東話咯。咁跟住就咁樣砌埋，就堆咗一堆嘅故事出嚟。咁既然亦都好似有啲觀眾、啲朋友係話中意啲故事，不如出咗佢啦。咁就係咁樣就揾 publisher， 揾畫家幫我去畫一啲嘢，咁就出咗本繪本。講少少俾我哋觀眾知關於隻狗好唔好啊？太空狗咧，我唔拆晒裏邊個故仔啦。咁但係大家有興趣睇下，我覺得係對於我好深刻嘅一個故事嚟嘅。咁我第一次認識嘅故事咧係嚟自一部電影。咁係我讀大學嘅時候睇嘅嗰本電影叫《狗臉的歲月》。咁裏邊咧，其實第一段獨白咧就係一個好慘嘅後生仔咧，因為屋企問題啦，變咗佢要流離失所。咁佢嘅獨白係話：我好慘，但係咧，如果相比起太空狗 Laker 咧，其實我嘅慘都算不上什麼。咁跟住就我好 cut into 呢樣嘢，就跟住就一路咁再之後嘅年都再揾翻呢個故事。咁其實係1950幾年啦，咁係蘇聯想征服太空飛上太空，但係要將太空人射上太空之前咧，先要試下其實動物可唔可以喺太空生存。就係咁，呢隻太空狗成為咗先驅。咁但係個故事當然唔係淨係咁簡單啦。咁但係好觸動我嘅。咁當然另外觸動我嘅，因為我自己都有養狗啦。咁所以咁佢而家都唔喺地球啦，佢都飛咗外太空啊，咁喺個彩虹嘅世界啊嗰度。咁係咯，咁就係呢啲嘅。但係呢個故事喺度好喺我心裏邊，所以我
寫故事就會寫出嚟啦。咁而家我呢個所有嘅 creative project 我都會叫佢做Space Dog Project No. 9，都係因為呢個故事同埋呢啲狗仔嘅嘢係喺我心裏邊有啲觸動我嘅嘢咯。我想問咧，入邊講話嗰隻真嗰隻Laika 係啦，佢係送咗上太空之後幾個鐘頭，跟住就過熱，跟住聽聞其實係睇翻啲網上嘅資料係咁講，係啦，係淡嘅，同埋就算咁本身件事都已經係好多好值得大家，我覺得值得大家思考嘅。咁呢個故事其實好多唔同嘅著作嘅，兒童繪本就講到件事好開心嘅。嗱，同埋另外一個咧 Chapter 4咧 Professor Perspective 咧有少少係比較睇唔明嘅喎。佢最後變咗個 statue 嘅，即係變咗個石像。可唔可以講少少劇透少少？如果呢個劇透少少，嗱呢個咧，我諗係如果你咁多個故事裏邊同精神科最有關就係呢個故事。呢個故事係我會其實。裏邊嗰個故事裏邊嗰個主角其實有少少參考完美主義完美主義啦。咁而過度嘅完美主義就變成好追求啲細節，要求得好細節，去到病態咧。咁係一種精神病啦，一種情緒病啦。咁佢叫即係 OCD 啦，強迫症啦，係啦。咁有 Professor Perspective 有少少係。用一個唔同嘅方式去表達，其實一個強迫症就係點咧？就係我好想完美，我好想完美，不斷追求。咁但係追求完美去到某個程度，你發覺，咦，原來每一件事都要完美咧，都會係點講咧？你往無限度追求嘅時候咧，嗰個無限咁放大咧，會令到你其實你做唔到，咩做唔到？因為所有嘢都要完美。咁呢個世界唔可能所有嘢都完美噶嘛？咁咪會咁，所以一個不斷追求完美嘅人，會最後發覺就乜嘢都唔做，咩都唔可以做，因為每做一樣完美定格係咪啊？係啦，但係又原來某啲定格咗，又好似大家會覺得，哎呀佢完美，又會好欣賞佢估定格咗個完美，但係其實嗰個定格完美唔係一個唔係一個健康嘅追求，係啊，同埋唔真實咯，係啊，哇，好開心啊！即係因為有咩開心不過你睇本書，跟住有嘢棘住睇唔明，跟住可以問翻作者本人係有正。咁咧非常之多謝阿YK啦，咁就同我哋傾咗關於佢呢一本書《太空狗狗日誌》。咁我頭先都即係 offline 嘅時候係咪啊？都問咗阿YK可唔可以有機會，譬如有啲學校啦，都想可能幾樣嘢撈埋個喎，即係譬如講啲心理健康啊，跟住又有少少音樂欣賞啊，跟住再加埋可能介紹下你嘅繪本，有啲咁樣嘅情況都有機會可以請 YK 去學校，當然要睇下你個時間啦，係咪有係咯，有工作啊各樣咁樣。咁但係有機會嘅時候，我哋可能email你啊，咁樣可以㗎。好啊，咁樣多謝你啊，係啊，thank you。好。